哇呃晒啊大佬！呢個牌子咧係Lindorf 啊，咁啊 Lindorf 個擴音機咧，印象中咧都唔係咁重嘅，點解呢部咁重嘅咧？型號 TDAI 2170，咁咧係一部呢度寫住啦 USB 加 ADC 再加 HDMI， 括住仲有 4K HDR。咦？呢部究竟係 audio 產品定係 video 產品嚟㗎？好啦 ，Hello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飛花山.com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呢一部，呢一部咧就係呢個Lindorf 嘅擴音機。今時今日啊，大家都用好多擴音機啊，嗰啲好高科技嘅擴音機 ，Class D 嘅擴音機咧，其實係 Lindorf 咧第一個發明呢個數碼擴音機嘅廠家嚟嘅。咁同一時間咧，其實 Lindorf 咧另外仲有一個強項就係咧佢嘅 Room Perfect 系統啦，因為咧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器材咧都係有啲 Room Correction 啦，咁而 Lindorf 咧其實亦都係呢一類型技術嘅始創品牌嚟嘅。近呢10年音響界裏面咧，大家都覺得係新技術嘅技術咧，其實咧 Lindorf 咧就係呢啲新技術嘅 Pioneer 嘅先驅嚟嘅。紙袋入邊啦，呢個係 Owner's Manual 呢個，咁啊靚仔晒啦。呢一個咧就係腳架嚟嘅，咁另外呢度咧就係有支咪，呢支就係咪啦，細支嘅金屬鈎繩，balance頭，一條相當之長嘅 balance 嘅咪線啦。大型嘅 backing post 大家要留意咧，就係佢只係得2組嘅啫，即係佢真係一個不折不扣嘅立體聲音響系統嚟嘅。呢一個咧就冚唪唥都係數碼嘅 input 啊，咁啊，因為佢係一部數碼嘅 M， 佢係真係100%全數碼處理嘅，所以咧其實最優秀嘅處理咧係俾個 digital in 佢，咁佢就全部都係用數碼嘅處理去處理信號嘅，因為轉換得越少失真越少。隔離仲有一組咧就係 USB 嘅 audio in。有呢個3入1出嘅 HDMI selector 之外咧 ，on-screen display 都係靠呢個 HDMI out 嘅。佢雖然係一部數碼機，但係佢都俾你接翻你 analog 原本嘅器材。例如你有黑膠唱盤，咁呢度有咩咧 ？RCA 呢度，咁咧就有2組 analog in， 第6組咧係 balance in 嚟嘅。機面咧就係黑色啦，係嘛？呢個手感真係唔係講少喎 ，select 掣 enter 掣。咁呢個咧好明顯就係一個 mon 嚟啦。我哋開機咧先有嘢睇，好簡單嘅啫。我駁咗喇叭線，駁咗電 ，CD 機嘅數碼同軸輸出咧，我就駁咗落去俾呢部機。成部機咧其實就係駁咗3條線嘅啫，跟住開機咯。OK，Cal 好晒 Room Perfect 咧 ，Room Perfect 嘅燈係會着嘅。咁當然而家都着，因為佢上一手係有做過嘢嘅。咁最重要就係 Room Perfect 啦。咁我哋入去 Room Perfect 睇睇。咁 Room Perfect 咧有3個 mode 嘅，咁包括 Focus， 一個皇帝位要好 sharp 好精準嗰隻就叫 Focus Mode。Global 咁啊呢個亦都顧名思義，大家都知啦，就係佢開咗呢個 mode 之後咧，其實成間房間嘅每一個位咧個聲音嘅音效咧都會比較平均啲嘅。Bypass 咧就係 off 咗 Room Perfect， 俾你比較有同冇嘅分別嘅。Voicing 咧就校聲嘅曲線嚇，咁咧撳落去見到 Natural 就係平線啦。Music One 呢個咧高頻有少少凹陷嘅。Action One 咁呢個咧就好明顯係低音會增強，撥大咗啲啦。但係呢個 Sensitivity 咧就幾好用嘅，咁啊校翻啱嗰個輸入嘅增益咧就會好聲啲啦。第6組 Analog In 咧就會係做 AV Bypass 嘅，方便你可以玩影音合一。咁啊而家就 disable 嘅。留着我真心，始終不怕傷感，愛念重新盡獻出心中愛一份。若是你真心，始終我會漸吞。咁啊，接駁支咪，咁啊 balance 頭啦，呢個好簡單啫。咁啊，第一次 set up 咧，其實都好清楚噶啦，跟住佢會話俾你聽，嗱，你一定要綁晒線啦。咁你個喇叭咧就好似而家咁樣 speaker with no subs，
咁就係2.0嘅喇叭嘅啫。咁你有好多其他揀㗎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啦，咁啊駁著啦喎 ，OK。而家係左邊喇叭開聲，你聽到有啲聲啊。咁我而家話俾你聽分左右啫 ，OK 嘅。右邊冇問題啊。好啦，跟住就咁啊已經擺好支咪啦。咁啊個擺咪嘅方法咧，就首先就耳水平啦，黃帶位啦。咁個咪頭咧係向上嘅。好啦，咁啊 count 得啦喎，嚟咯 ，OK。呢度先啦。哇！呢啲咩聲啊？呢啲好似啲管風琴加啲唔知咩迷幻嗰啲聲啊！試一次嚟。咁喺錄呢個calibration 嘅過程裏面咧，就記得閂晒所有門窗，有冷氣熄埋冷氣，有咁靜得咁靜。最好就喺夜晚先做 calibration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 Room Perfect 嘅重要部分啦，就係不斷咁樣周圍，你知咪周圍擺，咁佢就會都係播翻同一個頻率，咁咧就會你見到嗰啲 percentage 就會慢慢咁升，即係話佢對依間房間嘅認知度咧個數據越嚟越多，越嚟越齊啦。兩個位之後咧，你又見到咧而家佢寫住Room Knowledge 咧就去到55%，咁我哋繼續去擺唔同嘅位置啦。我哋繼續擺下，睇下幾時去到呢個90%啦。好啦，而家係69%。繼續呢個76% 啦，已經4次啫，咁就已經攞到95% 啦。咁啊其實都係好平均咁擺啊，咁啊係唔係太難嘅啫，計數。咁啊將收翻嚟嘅嘢搞掂，好啊計好咯喎，哇快咁多嘅 ，N 年前嗰啲計幾個字嘅喎，而家計好咗啦已經。佢而家就係有呢個 Focus Natural 啦，咁已經係可以正式咁聽噶啦。咁我老快都聽下聲先 ，Go Go Go！好啦，咁啊講下個聲啊，咁啊其實咧Lindorf 咧，我之前11、12年前演示過一次係純 Lindorf 噶啦，咁啊當時試咧就首先有幾樣嘢，第一咧就係要擺好多次位咧個 Room Knowledge 咧先至會過90% 嘅，同埋運算都幾耐。咁啊但係今次呢一代機咧經過10幾年嘅進化，得嘛手機都爭好多倍啦，咁所以今日咧擺幾個位咧就已經搞掂晒啦，而且運算咧一陣間就搞掂，咁啊所以好快手搞掂晒所有嘢。咁啊，更重要嘅就係嗰個聲音啦。10幾年前嗰陣時聽 Lindorf 咧，就嗰個 Room Perfect 咧開咗之後咧，咁啊個房間曲線咧佢可以修正咗。咁但係咧代價就係咧，其實嗰個深度啊，即係個立體感嘅前後嗰個 layer 係會 flat 咗啲嘅，平面咗啲嘅。10幾年後嘅今日，2017年啦，咁啊再見翻 Lindorf 嘅機，咁啊個 Room Perfect 咧係大幅咁改善咗噶啦，咁所以咧聽出嚟嘅聲音咧，我特別係留意翻呢一樣嘢，就係究竟開同閂聲音個深度同埋音色嘅平衡度有冇改善，有冇改變到？咁啊音色平衡度咧就係100%冇改變嘅，而嗰個聲場嘅深度咧開咗之後咧同閂咗咧，今次聽咧係完全冇影響冇分別啦。咁特別要留意咧，就係我夾配嘅喇叭咧，就係丹麥嘅 Ryholt Acoustic 啦。咁呢個喇叭品牌出咗名做聲場嘅深度就靚爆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個擴音機咧係對聲場有影響嘅話咧，你係好容易聽到佢係會差咗嘅。咁但係今次聽得好清楚，係一滴嘅影響都冇嘅。咁再加上今次呢一部數碼擴音機咧，亦都係經過咗10幾年嘅改良啦。咁所以咧以往啊，其實唔好話係 Lindorf 啦，即使係近呢3年咧，由幾千蚊去到幾萬蚊嘅數碼擴音機咧，大部分嘅聲音咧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噶啦。咁啊貴價嘅機咧，例如話用一啲 Class A 加 Class D 嘅方式去做設計嘅話咧，其實聽出嚟嘅聲音咧，係甚至乎比起好多 Class A、B 嘅擴音機更加有音樂感添。咁今次聽 Lindorf 嘅擴音機咧，佢都係一個數碼擴音機，但係佢一樣係完全冇數碼擴音機嗰陣味嘅嚇，所以咧你聽得到非常之 musical，個 second harmonic 好豐富，嗰個動態好靚，嗰個 damping 亦都好夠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聽到 Lindorf 呢部擴音機嘅聲音就係咁啦。今日同大家試嘅 Lindorf 嘅 TD-AR 2170嘅加埋 Room Perfect 嘅
合併式數碼擴音機咧就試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啊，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啦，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。咁啊，睇翻後台數據咧，其實差唔多有一半睇我片嘅人咧都係冇訂閱我 channel 嘅。咁如果你冇訂閱嘅話咧，咁我有新片出嗰時你未必收到通知，咁可能又未必會有機會再睇到噶。咁所以如果方便嘅話，都訂閱下啦。咁啊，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下一啲新科技嘅音響產品啦。好嘅，係咁先，好，拜拜。